Hello，大家好，我好耐咧冇拍呢個嘅出街 vlog。今日放假星期日，有啲時間咁咧就去咗啟德附近度行下，因為啟德都幾多新嘅嘢。雖然我而家拍已經係遲咗啲啊，但係好多地方我都冇行，咁所以今日咧就特登過嚟啟德。咁而家咧就身處壽司郎，就食咗個嘢先。咁食完嘢之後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呢個嘅零售館啦，同埋 Airside 啦。即係雖然開咗好耐啊，但係我都幾肯定係幾多人冇去到嘅，因為個地方嚟講都有啲篤篤嘅。咁我就食咗嘢先，好耐冇食壽司郎，好似有半年冇食啦已經。最中意佢呢個香葱，赤下個葱咧超香。我又喺度挑戰自己啦，着白色衫咧，食埋啲濃汁嘅嘢。其實壽司郎咧不嬲都有啲麵類㗎嘛。我知有好多人覺得喺壽司郎或者食壽司鋪頭咧食呢啲拉麵係好傻豬嘅一件事，但係有時佢哋啲拉麵咧係幾好食。今次呢個咧我係俾佢嗰個豚骨辣嘅拉麵吸引到，打開嗰陣咧都聞到係有一陣攻鼻微微攻鼻嘅麻辣味嘅。試下個湯先。哇！個辣唔係我想象中嗰隻辣，少少近，好複雜啊！佢個辣我唔識講呢個，但係呢個辣我麻麻地，佢唔係一蘭嗰啲甜嘅辣拉麵，唔係淡仔啊嗰啲嘅麻辣味啦。暫時係食到一個死辣，試下個麵先。總括嚟講呢，佢麵真係 O K 嘅，亦都係掛湯嘅，但係呢，佢個湯唔係我想象中嘅味，我覺得麻麻地喎。佢相比佢其他拉麵咧，我食過係好食㗎，但係今次呢個咧有少少炒車，但係好彩佢係細細碗，唔係一大兜，咁我都可以食晒都 OK 嘅。體藝館係2024年12月開幕，成個商場無論係走廊啦，抑或係鋪頭嘅 size 都好大，但係咧入邊個裝修相對上就比較簡單，唔係話太過吸引。成日就開箱 Hot Toys 嘅 figure 啦，但係入佢哋鋪頭拍片咧就真係第一次。門口嘅右邊咧係擺緊一隻1:1嘅 Wolverine 雕像，隔離啊仲有 display 咗3隻Spiderman 喺度，前面呢隻異形同埋後邊着住紫色 suit 嘅呢隻 Miles， 我望咗好耐，簡直係雖然3尺。隔離呢仲 display 咗一隻3月推出嘅限定版 Mark IV， 成隻都採用咗個幻彩幾何塗裝，所以望落去呢，佢係閃靈靈嘅。學 Rihanna 話齋，真係 shine bright like a diamond。嚟緊係有一套 Star Wars 嘅戲上映嘅，所以呢，一入門口就見到一堆同 Star Wars 有關嘅周邊啦。行入啲望下佢啲 display 嘅 figure 呢，我係發現到佢有一隻第一代異形 display 咗喺最上層嘅。我都係覺得我隻第二代異形精彩好多。到呢一刻呢，我都係冇後悔買咗佢返屋企嘅。另一邊嘅門口呢，佢有勁多小力仔嘅盲盒，仲有我個小吉盲盒添。入邊仲有勁大隻嘅小力仔雕像，所以呢都證明佢人氣係超高嘅。同層 Hot Toys 行前少少呢，就有任天堂認可嘅大型專門店，人流呢，就講真唔可以同東京嘅任何一間分店比嘅 product 咧，都一定唔夠日本多㗎啦。但係都叫做最主要嘅角色同周邊都有啦，星之卡比、Mario 系列、彩虹色 version 嘅 Yoshi 都有齊晒，就連 Pokemon 咧佢都有得嚟賣嘅。我見到動心嘅角色貓頭鷹妹妹，博柯勁 Q。最近 Capcom 遊戲好受歡迎嘅角色 Diana 都有，喂，但係佢人中晒輻射喎，大佬。仲有 Mario 呢個公主 Rosita 咧，喂，佢變咗孖人嘴同埋 A 字膊咯。食完壽司郎之後咧，就行咗一陣呢個嘅啟德零售館2號館啊，佢有3個嘅，我記得一個淨係得嘢食啦，另外2個就係行街啦。咁我哋喺呢個2號館呢，就行咗 Hot Toys 嘅專門店啦，同埋行咗呢個任天堂嘅分店。咁我哋行完之後呢，就會沿翻啱啱嚟嗰條路去翻 Airside 嗰度睇 Hot Toys 嘅 Pop Up Store 嘅。頭先喺啟德呢度行咗一陣啊，我其實之前 weekday 嘅時候都有喺呢附近做嘢，咁啊經過啦。weekend 呢係第一次嚟啟德呢度嘅。今日無論商場抑或係條街呢，其實我見到最多係啲人放狗，所以呢度係做一個人狗嘅共用嘅 area， 其實係做得幾出色嘅，因為個商場即係你行到邊度都會聽到有狗吠。但係與此同時咧，我覺得啟德呢個 area 咧係有少少尷尬同埋複雜，因為喺呢個商場嘅一邊咧係高收入人士嘅一個住宅嘅區域啦，跟住呢一邊咧係公屋啦，咁然後咧個對比就
勁大咯，係有啲唔知點樣，係少少尷尬嘅呢個區域行落嚟。咁咧，其實呢度一直向前行咧，就係啟德站嚟嘅。咁後邊咧就係呢個嘅宋皇台啦。如果你係去呢個嘅體藝館的話咧，喺宋皇台定係啟德落車都冇乜分別，因為大家都係行差唔多2個字嘅路先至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咧而家就行緊去 Airside 啦。其實中途呢度咧，個景都幾靚幾超，俾大家望下。嗱，呢度就係頭先講嘅高收入住宅嘅地方啦。呢度咧就係公屋啦，所以係個地段嚟講係有啲尷尬。好啦，咁呢度咧就係頭先我話個景幾好嘅地方。喺呢邊咧，佢係有個好大嘅水池喺度。咁如果你話係喺度拍啲跳舞片啊，或者做其他嘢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位置係唔錯嘅。但係我都有 concern過，會唔會有啲人坐喺度上面係洗手啊嗰啲啊？咁但係呢個景咧係我自己覺得啊，都幾唔似香港，似係大陸嘅一啲住宅嘅設計咁樣。呢頭講完嗰頭，即刻見到小朋友玩水。我發現咧，香港人都幾中意養貴婦狗，基本上呢度有一半嘅人拖嘅狗咧都係貴婦狗，你唔好理係玩具啊，定係茶杯啊，定係迷你啦，總之就係貴婦狗啦。同埋佢哋係2隻起3隻字，多數都係一個人拖住好多隻狗咁樣咯。不過整體嚟講咧，成個啟德嘅 view 同埋個 vibe 咧都幾舒服嘅。即係如果係假日冇嘢做散下步啊，或者食完飯落嚟散下步咧，我覺得呢度係真係一個幾理想嘅地方嚟嘅。即係應該多啲有呢啲咁嘅人寵共融嘅地方啦，或者係呢啲消遣下散下步嘅地方，其實係好事嚟嘅，絕對。行咗2個字嘅路程咧，就嚟到 Airside 呢個商場咧，我感覺啦，佢都唔好似香港，佢似係澳門酒店嗰啲 lobby 多啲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嘅地下啦，咁我哋就會上面大堂嗰度睇下 Hot Toys 嘅 pop-up store。好啦，到咗大堂啦，沿途咧都真係聽到係有好多狗喺度吠緊。最近係有一套Star Wars 嘅電影啦，所以咧無論喺頭先鋪頭，抑或呢個 pop-up store 咧，主要都會見到有好多 Star Wars 嘅嘢喺度。呢個就係我曾經成日讀錯 Google 嘅 Grogu， 個名真係咧99% 似。門口左邊咧有一隻曼達洛人同 Google 嘅1:1雕像。雖然咧我就唔係好熟 Star Wars， 但係拜我男朋友所賜啦，一啲重要嘅角色咧我都識嘅。而飾演呢個曼達洛人嘅演員咧，亦都係神奇四俠嘅神奇先生，亦係遊戲改編劇集《The Last of Us》阿 Jo 嘅佩德羅帕斯卡。就咁睇咧，佢個頭雕都有90%似嘅。裏面咧仲有好多巨型嘅 props 啦，可以俾你打卡打到爆。中間仲有個位俾啲細路喺度放電。嗱，呢度咧只不過係俾你睇下同埋玩下嘅啫，周邊咧就要喺另一邊入嘅。除咗有勁多 Q 到爆嘅公仔之外咧，隔離仲有一個花路好有型，復刻加領新嘅設計。old school 得嚟又有科技感。T 恤咧就暫時見到得2款，盲盒有一大堆啦。我個人咧係幾中意呢一款盲盒嘅，佢係波中波，我會叫做入邊 Google 嘅 graphic 咧都好可愛。佢仲有個黑武士嘅夾餅攬枕啦，都幾爆下喎，勁厚身。我最 surprise 咧係見到佢有啲日系 style 嘅嘢，例如刺繡嘅扣針，呢個咧真係日本好中意出嘅 product 嚟嘅。仲有 Google 嘅御守 ，total 有5個款，每一款咧都係唔同色嘅。可能佢都發現香港人除咗中意掛啲御守喺架車度之外咧，都好中意掛喺個袋度，所以出呢款周邊咧係真係勁識做生意咯。Airside 比起體藝館咧，佢真係靚好多。室內嘅佈置咧，起碼係有客電線似翻個商場。喺下邊見到個 free cons， 本身打算去望下嘅，但係點知勁多人排隊咯，即刻 buy。搞咗一輪咧就翻到屋企啦。本身咧係想去埋喺雙子匯嘅 Gundam Base 嘅，咁但係咧揾到個地址嗰陣已經係7:7，大概8點閂門，咁啊去唔到啦。咁本身都想去食一間我之前食過嘅西餐廳，咁係幾好食，都諗住再去食多一次，然後推介俾大家嘅。但係都因為我哋食壽司郎嗰陣都已經接近5點，唔係接近，係已經過咗5點，咁就仲係忍住咁啊。Gundam Base 就去唔成啦，嘢又食唔到啦，咁我哋就都爆啦，咁就翻咗嚟屋企。咁下次有機會咧，先再去 Gundam Base， 同埋再去嗰間餐廳度拍翻個食評俾大家睇下。咁話今次呢個咧叫做去啟德行下街嘅日常 vlog 就拍到呢度。中意呢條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記得 subscribe 或者 follow IG， 我哋下次片再見，拜拜。